越南河內5天4夜自由行，行程包括第一天，我哋落機之後咧，坐大概40分鐘咧，由機場入去市區，咁先去呢個舊城區，同埋食下啲河粉啊，咁行下酒吧街咁樣。行程嘅第二天咧，我哋坐3輪車由呢個環建湖啊、青龍古城啊、胡志明紀念館啊，同埋去聖若瑟天主教堂，仲有去埋呢個火車街，跟住夜晚食呢個自助海鮮。行去呢個3天，我哋係拼團去遼寧市參觀呢個華女古都，跟住喺長安湖嗰度遊船。畫面嘅就係大張咖啡啦。遊完呢個長安湖後咧，我哋翻河內。第4天咧，我哋就去呢個亞龍灣啦，即係街巴。我哋一杯。加油！各位好，我係 Wilson 啦。我而家河內舊城區坐緊呢個3輪車，佢收我20萬盾。咁我都冇辦法啦。咁我而家遊呢個街同埋去呢個環建湖一周。因為第一次坐3輪車唔知啊，原來係可以減價嘅，一定要講價，講佢1/3就啱啊。到咗第4日咧，我哋一早咧就坐 P1 巴士咧，就去咗呢個屯洲碼頭，跟住落船去接駁去呢個下龍灣，同埋玩呢個獨木蛙艇。呢個就係龜島啦。相傳有個黎利英雄咧喺度得到把劍，趕走啲明朝侵略者，跟住遊湖嗰陣時咧，隻龜浮面，仲問佢攞翻把劍啊！呢個就係越南腸粉同埋法國麵包，係好好食嘅，好脆啊！第5天咧，我哋咧就上島探索個軍人洞穴醫院，跟住咧就翻河內，跟住揼個靚骨咧就去機場啦。我哋坐緊呢個3輪車，係遊呢個環建湖一周。大家喺度坐3輪車咧，一定要講價，大概1小時係10萬盾都 OK 噶啦。如果一價唔得，講第2價啦。啱啱經過嘅就係我哋法國酒店，係 La Folia Spa Hotel。呢度就係環建湖入邊一個小島，入場咧係收5萬盾一個人。15蚊港幣，咁入咗去咧，經過條橋係得個廟嘅啫，咁係俾人祈福啊、求神問福啊咁樣。咁我哋而家行過呢條紅色橋咧，就入去兜個島一轉啦。之後入嚟啦，環建湖啊，要行過呢條橋，周遭環境啊，呢個就係。遊客咧叫呢個就係環建湖島上面嘅廟啦，呢隻就係神龜啦，追回嗰把順天劍。我哋遊完呢個環建湖島，而家經翻紅橋出翻出邊啦。我啲遊客咧兜呢個環建湖，就係我哋酒店嗰度啦。我哋準時 check in， 而家係 room tour 啊，佢哋個房入邊嘅設計啊、廁所啊係古色古香，係根據呢個法國設計嘅。你睇下嗰個廚具啊，全部嗰啲座椅啊、窗口啊都係法國式設計嘅，係好有品味嘅。走廊啊都係。有電視喎。好，參觀完呢個房間咧，法國式嘅設計，我哋就會唞，就上天台有個 sky bar， 咁嗰度睇日落係好正嘅。我哋已經上到 sky bar 啦。上到嚟，大家留意下，好似去咗法國咁啊，好有法國 feel 啊！一杯正嘅，我哋喺河內一間
酒店上面頂樓睇日落，而家又好有氣氛啊！望下，hello，喂，咁樣啦，而家拍緊呢個啦頂樓嘅巴廊啊，有幾浪漫呢度，幾靚。嗱，對面樓都有啊，嗱呢度有日落睇嘅，不過咧今日厚雲啊，日落睇唔到啦。好。睇完個黃昏咧，我哋出咗舊城區咧，飲咗個蛋咖啡，同埋食咗個晚飯。然後我哋行下呢個酒吧街，就係酒吧街啦，好熱鬧啊！行完個酒吧街，我哋睇水上木偶戲。Mới mà hội hôm nay làm sống sắp cơ đâu. 呢一幕就係個皇帝統治者咧遊湖嘅時候咧，發現個浮龜咧攞翻嗰把順天劍啊，所以咧就叫做還劍湖啦。操作嘅我係呢班幕後功臣。好，喺呢度結束我第一日嘅旅程。呢度就係龍河內嘅舊城區啊，啲街道係咁樣啊，好多車店探險啊。行程嘅第二日咧，我哋起咗身，約咗10點半做呢個 SPA 之後咧，我哋去揾呢間咖啡始祖，係傳統最早嘅咖啡店。咁佢當時係因戰爭或者係缺乏牛奶咧，就攞咗啲蛋漿嚟做呢個牛奶。咁做啲咖啡係好飲嘅，而家上去行。呢度啲咖啡咧係老闆親自人手製造嘅。蛋漿咖啡最多受歡迎嘅呢個就係鹽咖啡。我哋喺舊城區飲完咖啡咧，我咧就坐3輪車去星龍古城，跟住順便去埋呢個胡志明市紀念堂。入城咧係需要買票嘅，係為10萬盾一個人。我哋到咗呢個叫做星龍，呢度就係星龍古城啦。以前係一個皇宮嚟嘅。呢度就係星龍。航拍友要留意啊！喺河內咧有機場啊，係禁飛區嘅，還劍湖啊同埋附近啲建築都唔可以飛嘅，要去到好遠嘅郊區至得嘅。我哋結束古城之旅，喺呢度行15分鐘去呢個胡志明紀念堂。入去呢個胡志明紀念堂咧係需要安檢嘅，因為我有航拍機啊。唔俾入，所以冇得到我哋行咗半個鐘咧，就去到呢個火車街會合我哋嘅琪琪啊、Nancy 啊一齊睇火車啊，咁啊一定要先到先霸位，咁啊揾個靚位坐定定咧，飲杯嘢等火車到落。呢條火車街咧係專到先霸位嘅定席㗎，旁邊咧就係坐喺度要俾錢嘅。
個。真係雞鳴火車到，嗰度我哋經典飲品，大家望住條仔呢度，好期待，終於都期待咗同我經過啦。睇完火車後，我哋行過去附近，去到呢個聖若瑟天主大教堂，好多啲鋪仔店啊，好多而家嘢。你去揾呢個教堂。我身後邊呢，就係法國人起嘅，係好古舊嘅法國主教堂。回途中嘅夜晚呢，我利用呢個 Nano 呢，就影呢個縮時。book 咗一個海鮮自助晚餐，為港幣200蚊港幣都唔使一個人，真係好抵食，好多嘢食。食完嘅晚餐，我哋行路返酒店，途中經過呢個夜景好靚嘅環劍湖，好寫意，好浪漫。漫步返到我哋嘅酒店，結束咗我第2日嘅行程。我哋第3日呢，就將會去呢個靈平市。第3天呢，我哋拼團嚟到呢個靈平市入邊參觀呢個女都古城，呢度係用風水5行佈局嘅。好啦，而家我哋咧就食完飯咧就踩單車嚟到呢個洞穴入邊咧遊完咗。就翻返轉頭，跟住就去呢個落船去呢個。我哋落咗船，由呢個長安湖幫呢個船家爬艇啦。嗱，而家喺呢個樹蔭下，轉彎啦，去個橋度啊！頭啊，真係嘅頭先啊！天外有天嘅好愛咧，坐呢個爬艇咧入呢度。喺呢度長安爬嘅特色就係睇到海上桂林，咁好多啲山咧好似金剛咁嘅，所以就叫做金剛山。啲岩石咧好多係青玉石，咁啲艇咧就冇啲山洞入邊污染嘅玩，咁入邊一個洞就一個洞，有洞天啊，係好刺激。望望啦，影張合照啦，係嘛？係。嗌咩啊？その苦さを知っても小さな羽が運ぶものは輝いて生まれてきただけで完璧だと飛び立つ後ろ姿を
遊完呢個長江湖呢，我哋呢睇程去呢個塔山，上500級樓梯上山頂望落嚟睇到三幅風景，係好靚嘅。寂しさと抱きしめて眠ったこの場所は永遠に世界あなた誇りに思うずっと好，就喺呢度靈平寺結束我第3日行程。我哋今晚返河內，明日呢一早就去下龍灣啦。各位好，途中所見係下龍市海灣，分為3大區。去玩嘅就唔好上坐船去錯景點啦。第4天早上 pick up 巴士帶我哋遊河內呢。坐咗大概個半鐘頭，嚟到呢個秦州碼頭，喺呢度上船。呢度就係秦州碼頭啦。由呢度接駁船呢，去到外島嗰度停留嘅大船喺嗰度上岸。好，12點零鐘。我哋準備上船啦！我哋要用呢個接駁船出去大船。我哋 book 咗3人艙，所以呢，喺船尾呢係好靚嘅，有浴缸啦，有梳化啦，同埋有台啦，有個走廊啦。我哋船上嘅服務呢，就包括1個早餐、2個午餐、1個晚餐，有啲小食。咁啊，朝頭早咧有個太極班上。第一日咧，我哋食完午飯小休後咧，就會去一個浮台做呢個浮潛同埋做蛙艇。跟住晚餐後咧，就會釣墨魚。我哋就喺呢個大浮台上邊呢，就落船就玩呢個蛙艇獨木舟啦。咁可以1個人、2人都得嘅。咁就或者潛水都得。怕玩呢就回避啦。最後都係我一個人玩。係好 enjoy 啊！玩完呢個水上活動呢，我哋返上船上準備食晚餐啦。喺船上享用我哋嘅晚餐 set dinner 之後，有啲娛樂表演。
跟住我哋可以去登記釣木魚啦。我哋就喺呢個島嶼上停留咗一個晚上。各位早晨，今天第5天早上，我哋食完早餐呢，用接駁船呢登上呢個吉婆島，再用呢個接駁車去呢個軍事醫院動物園探險。到站落車之後呢，先聽我哋導遊講解呢個軍事醫院動物園。係一個醫院島。嗰啲手榴彈啊，呢就係軍庫啊、藏室嘅地方。呢就係病床啊。好大個重要啊！不要去拍照。3個月做完之後呢，我哋上返船呢，就學做呢個米紙卷。哇！做咩啊？兩位好似包粽啊！大嚿麥㗎啊，包個。我哋提早食咗個午飯，跟住呢就坐接駁船返去碼頭。於我哋個團呢係只去呢個吉婆島上邊嘅軍事醫院動物園，就冇去較維園嘅英雄島啊、京雅洞啊、長洲島啊、天堂島啊咁樣，所以我唯有喺呢度呢試玩航拍啦。遙遠的東方有一條江，它的名字就叫長江。遙遠的東方有一條河，它的名字就叫黃河。雖不曾看見長江美，夢裏常神有長江水。雖不曾聽見黃河轉，澎湃洶湧在夢裏。古老的東方有一條龍，它的名字就叫中國。古老的東方有一群人，他們全都是龍的傳人。去龍腳底下我成長，長成以後是龍的傳人。黑眼睛黑頭髮黃皮膚，永永遠遠是龍的傳人。哇！而家入緊啲灣島。left. Anh ba rồi trèo xuống tiếp cái kìa.
晚做完呢個水上活動，跟住我哋準備上去時尚食晚餐啦。各位，我哋嘅旅程做到尾聲噶啦，第5日呢，我哋要返河內啦。我哋隻大船呢，要返去原有嘅位置，再用接駁船呢，大概8個字呢，就返去呢個泉州碼頭，跟住我哋再轉 pick up 巴士返河內市中心。我哋就喺呢度告別下龍灣啦。大 Manga 就呢度，大 Manga 行李就呢度啦。大約1個半鐘頭車程，我哋返到河內市中心啦。有時間剩，梗係食返個豬扒包啦，揼返個靚骨，跟住嘆返個蛋漿咖啡沖刺，跟住返機場坐夜機返香港啦。好多謝大家收睇。鍾意俾個 like 我啦，建議大家買個法國包去機場食啦。